好啦，講咗個網友嗱，近排試緊話題叫做躺平呢樣嘢啊，大家叫咁撚樣知咩事啦？嗱，唔係講笑啊，躺平講咧雖然唔係咩大學嘢，但既然近年咧俾中共針對啊，所以令我愛多何肥回想起係喎，唔怪得咁撚多嗰啲hater啊，趁機針對我啦。點解咁講咧？請容許一娓娓道來，想同大家講一下呢個躺平係咩嚟先啦？躺平嚟講簡單啲講咧，真係好似肥咁瞓喺度咩都唔做，咪講笑啫。幫我撳榜噶啦，意思係話咧，呢個低工作甚至唔工作咧，然之後以一個低成本或者低消費咧去度過自己每一日啊，度過自己人生咁樣樣，唔係講笑啊！呢個 topic 嚟講咧，好撚多上面啊支拿嗰個博主啊都做呢樣嘢㗎，甚至咧以呢個躺平為招來啊，例如介紹翻咧邊啲網吧好踎啊，可以如果想沖涼邊度有得沖涼啊，唔係講笑啊，甚至介紹埋咧邊旅館咧喺咩空檔時期咧可以輸入去沖涼啊咁樣樣。嗱，本身咧呢樣嘢嚟講咧，就見仁見智啦，好唔好就？不過咧唔係講笑喎，近年中共咧竟然大力打壓呢樣嘢喎，甚至唔好話你做呢以呢個躺平嚟招來啊，甚至係暗示咧呢個躺平呢樣嘢嘅話咧，都會俾人 ban 晒3樣嘢嘅，俾人 ban 面書啊，唔係雖然唔係俾人 ban 面書，俾人 ban 微博啊，俾人 ban 抖音啊，俾人 ban 呢個 B 站咧、嗶哩嗶哩咁樣樣。點解咧？想大家要知道，中共係想大家做乜撚嘢咧？中共想大家就係做一個樸實平凡嘅齒輪韭菜揾份閪工好工好做住先，然之後揾對象，然之後再咧係咩養妻活兒自家買樓買車啊，最好就係越多負擔越好，然之後咧再培育下一個齒輪咁樣貼住佢嘅嘛。點知躺平呢樣嘢就打破大家一個固定嘅思想啦，就好似哇突然之間我真係話飛越呢個3界6道不在五行中啊！呢樣嘢幾撚西鳩嚟啊！同樣道理就係躺平呢樣嘢，嚟大家揾到呢個所謂平凡一生另外一個模式。咁好啦，咁點解呢個 hater 趁家針對我咧？好撚簡單噶嘛。其實大家可能覺得我亦都係賣躺平呢樣嘢嘅，然之後撚樣就唔妥我，肥榮你個撚樣憑乜你過得咁快活啊？於是間唔中講啲嘢打擊下我啊，以為可以咧丟爆我，以為我自己咧會俾佢吹脹咗咁樣。其實講真啦，其實你班仆街講啲嘢咧，我係唔會見怪嘅。就算屌鳩你咧，只係一個係performance skill 嚟嘅啫，只係一個喺演繹上嘅一個方式嚟嘅啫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嚟講咧，躺平嚟講係咪真係咁撚大粒幕咧？根本大家真係心知肚明啦，我就唔講咁多啦。總之咧，啲中共又好撚頭痕啦。如果越多人躺平就咁，你躺唔躺平咧就你話事啦。呢嘢唔關我事嘅，你針對我嘅話我就屌柒你，又咁簡單，仆你街。